MA 加咧係啲咩嚟嘅咧？佢呢一個咧，其實我每一日咧飲完橄欖油之後咧，我就會做運動咧，之後我就會食佢嘅。跟住咧食咗佢之後咧，有啲咩好處啦？佢俾我哋咧有超精神。好有活力，同埋幫我哋清我哋身體嘅自由基，係啦，咁咧跟住咧就係消炎抗氧化啦，仲有抗衰老嘅功效，跟住咧對皮膚又係會好好啦。咁呢一個咧佢係如果你計消炎嘅話咧，佢係一流嘅，係啦。咁咧點講咧？我哋啲客人啦咁樣，咁咧就譬如69歲嘅女仔啦，跟住佢咧50肩啊，50肩咧，跟住隻手咧係舉唔起嘅。我媽都係肩周炎啊，早排痛到咧，痛到癲咗，痛到瞓唔到啊！係啦，咁佢就其實佢睇咗好多醫生咧，佢都搞唔掂啦。但係去到最後咧，佢咧過嚟呢一度咧買咗盒 MA 加，每日食2條，佢食咗唔夠1個禮拜，佢已經好咗7至8成。咁佢就話好犀利，跟住佢就介紹咗佢大嫂食，大嫂就80歲，咁個膝頭哥咧就好痛嘅，行唔到上樓梯。跟住之後咧，大嫂咧食咗1個禮拜左右，已經係可以行到樓梯。咁勁！好黐線。跟住咧，大嫂就話：佢會唔會係止痛藥嚟㗎？係。我試下我唔食，睇下我會唔會痛翻先。跟住好犀利嘅就係冇痛翻。哇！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而家咧就 keep 住食，一路介紹俾好多身邊嘅人，因為其實上咗年齡嘅朋友仔咧，佢哋係特別多炎症嘅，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啊，當然啦。係啦，咁而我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就係我食咗之後咧，好有精神，好有活力啦。跟住咧，我去做運動，其實做運動咧都會產生自由基嘅。咁所以我就選擇做完運動之後我就食佢。跟住之後我咧就每一日1個禮拜我有6日係會翻公司㗎。我翻到嚟就做嘢啦咁樣。咁做嘢其實都好有精神，好有活力㗎嘛，係咪先？你做完運動都會攰攰地㗎喎。咁我通常就食佢咯，食2條，跟住咧就會好好啦，好精神。我哋個小幫手咧，恩仲咧，佢25歲食到27歲，佢每一日咧翻工咧就係啪1條，係啦。咁食完之後由朝做到晚咧冇停手，又唔會嗌攰，又快手啊做嘢，所以好犀利。跟住我媽咪咧就係又係呢度痛嗰度痛啦。跟住咧佢啱啱尋日去咗同我爸爸去咗呢一個，媽咪喺邊度啊？爸爸喺度，可唔可以叫媽咪啊？叫媽咪嚟講個見證。佢真係咧，之前佢唔信我㗎，係啦，咁佢就成日都中西合璧去睇醫生，睇完之後咧，點解你會識到呢個咁好嘅？呢一個咧就係本身咧有一日咧，其實係幾年前㗎，打風啊，跟住咧我打風咧好癲啦，我就做18個鐘頭直播，咁跟住但我分開3 part 嘅，即係做咗3場直播，每場6個鐘。8個鐘我都唔制啊，18個鐘。係因為打風啊，咁我就困住咗喺聯合即係舊鋪嗰度咧，咁就18個鐘頭咧，我就喺嗰度咧分開3 part 咁樣做啦，跟住咧冇瞓過覺喎，跟住轉個頭咧第二日咧個朋友咧落波啊跟住咧就拎咗呢盒產品過嚟介紹我，咁佢係咁喺度講到呢盒嘢咧好癲啦，即係好似乜都得咁樣喎，跟住我心諗我做完成10幾個鐘頭直播，我冇瞓過覺，我而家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好攰好辛苦，我話你開1條嚟俾我試下，講到咁勁，哇！跟住一食完之後咧唔夠半個鐘，我嗰啲痛症冇晒啊！咁勁係咩嚟㗎佢？本身咧佢同我講咧話不如我哋去打邊爐嗰度傾，跟住咧去到最後咧，我真係跟住去打邊爐，但係我係30幾個鐘頭冇瞓過覺，係啦，咁媽咪你講下你個見證先。Hello Auntie 你好，我媽咪係婉婉啊，係啊。我去旅行啊嘛，禮拜6去旅行，嗰晚咧就超寒超凍啦，又發冷發燒，即係咧個頭又痛喎，死你有冇藥食咧？跟住諗咧，咦好似帶 MA 加喺度喎，帶咗呢個嘢喺度，帶咗4條喎，我有時話如果有咩事咧食呢啲都好㗎，而家覺得呢隻嘢就好啱我食㗎喎。我媽咪以前唔信我嘅，所以我唔食，嗰陣我食一條，真係1條好似冇乜效，我又唔食咯喎，跟住佢阿女話要食2條，跟住我就真係食2條咯喎，跟住成身好翻喎，跟住再食2條，即刻乜都冇痛啊！第2日再食2條，頭又唔痛，乜都冇啦。咁勁！細嘅嘅充滿活力，所以佢琴日去完旅行翻嚟之後咧，佢就夜晚同我食飯，係咁講呢個見證。我話我即刻錄咗佢咯，跟住咁啱你今日過嚟，我就即刻叫你講見證。其實冇預咗媽咪。我覺得呢個嘢真係好勁喎！哇，真要食2條喎，佢先效力先勁喎。1條覺得唔係好好。因為你啲炎症太勁。係啊，我真係成身痛㗎，而家唔痛咯喎。喂，嗰啲神經痛咧，有啲人老人家咧，咪開始成日神經痛都揾唔到個源頭。食呢個有冇用咧？有啊，一陣間呢度發炎啫嘛，到痛唔痛嘅喎？而家成身痛唔痛啦？我要俾我媽咧肩周炎痛到癲咗啊！係啊，每日食2條啊！如果啲炎症太重嘅話，每日食2條咧。小朋友食唔食得㗎呢啲？幾多歲可以食得？3歲才3歲。咁細個可以食？3歲嘅話咧，可以俾半條佢食。咁如果我仔13歲咧？我可以食1條㗎啦。我個女17歲咧？可以食2條。可以食2條。首先咧，如果有唔舒服就要食2條，但係如果你係冇普通保健可以食1條。OK，好。普通保健食1條。係啦，咁佢係啲咩嚟嘅咧？其實佢就係呢一個 SOD 啊，但係咧佢 SOD 得嚟咧，佢係 Testra SOD 咯，即係佢係加強嘅，係好勁嘅，係啦，咁就幫我哋咧直達細胞咧，幫我哋修復身體受損細胞啦，消炎抗氧化啦，其實就係俾我哋嘅細胞有營養咯。你邊度唔掂咧，佢就走去幫你修復邊度，所以咧就覺得咧好似周圍都得咁樣嘅。咁似啲即係直頭嗰啲叫做標靶治療咁樣嘅。係啊，所以咧啲人咧就係話，哇！我平時咧即係本身我係筋膜炎啊，係啦筋膜炎啊咁樣，跟住咧食咗之後就諗住幫手搞嗰個筋膜炎，跟住咧但係有個靚靚咧就話，哇！我平時咧嚟 M 咧一定會痛到阿媽都唔認得，佢話佢諗住買 MA 加嚟食筋膜炎咧好咗啦，但係佢發現咧嚟 M 嗰陣時咧竟然咧冇痛地就嚟咗。
係啦。我個女勁輕痛㗎。係啊，呢一個係咁如果佢輕痛，我個女應該係食兩條如果痛嘅話就要食兩條。我試下俾，但係佢呢啲係咪西，即係有冇止痛成分？佢係 super food 嚟㗎。係咩？佢係一個咧海洋微藻加呢一個大量嘅水果加蔬菜啦。嚇，佢係 super food 嚟㗎，佢唔係藥，佢唔係藥。唔係藥，唔係藥。同埋人體必須吸收嘅礦物質76種喺裡面嘅微量元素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個吸收率咧係高達呢一個34000啊，34000啊，係啦，咁佢個抗氧化係極高嘅，高到不得了，坊間嗰啲咧都冇佢呢一隻咁高啦。係Mandy 話生蛇嗰啲痛有冇用？有用，係啦，我哋有好多呢啲驗證嘅。生嗰啲蛇，係，你食咗2條，再食2條，即刻唔痛啦。咁勁？係啊。係啦，呢一個係好犀利，呢一個係我哋公司咧全間公司最多見證同埋銷量冠軍。係啦，已經冠軍咗2-3年㗎啦呢一個。咁呢個MA 加咧，我而家夜晚食會唔會瞓唔着㗎？唔會㗎，係啊，你而家食都可以嘅，因為唔會瞓唔着咩？我哋其中咧，我哋有一啲客，我哋都試過咧，就係佢有風爛啊，污嘢出㗎嘛，多數即係所謂蕁麻疹咧。其實免疫系統好容易咧，你攻擊關節就變咗關節，攻擊皮膚免疫系統咧就變咗係影響到譬如蕁麻疹、濕疹。咁其實 MA 加其實係一個免疫調節劑嚟嘅，咁其實佢咩嚟咧？其實佢就放嗰啲叫海洋裏邊咧一啲海藻啊，咁但係海藻都分好多種層面嘅，咁你紫菜啊、海苔、昆布啦，咁係一種好微細嘅一種嘅微藻嚟嘅，咁佢會影響到你身體上面呢啲免疫系統咧，佢自我調節翻嘅，冇咁容易過高嘅反應嘅，因為有啲免疫系統過高就會造就牛皮癬啊、皮膚問題，同埋自己打自己嗰個咩紅斑狼瘡。紅斑狼瘡啊，攻擊你個腎啊，咁譬如啱啱生蛇啊呢啲位啦，咁所以就睇翻你個狀況啦。咁譬如一般我哋建議朝頭早食嘅，我哋朝頭早食係更加理想呢啲。係啊，賺咗全日啊，因為你會由朝有活力啦，有精神啦。佢個味道咧有少少似海藻嗰啲味道，紫菜粉啊嘛，紫菜粉嗰啲味道，海藻嚟啦。係啦，有少少紫菜粉嘅味道，又溝少少有少少嗒落有少少葡萄糖嘅味道。紫菜粉加葡萄糖咁樣嘅味道，我覺得。係啊。係啦。咁啊，變相嚟講，我哋都鼓勵。好易入口。係啊，非常之易入口嘅，小朋友都會中意食嘅。係啊，我屋企個狗仔都食緊，因為咧佢已經17歲，即係如果係人嘅話90幾歲。佢最近咧成日都好唔舒服，行路又行得好辛苦。所以我每一日都俾1條佢食咯。喂，係喎。我哋有好多客可以喎。我哋有好多客都買埋俾狗仔食㗎，因為有啲人咧直頭冇生小朋友咧，狗仔咧就等於佢個仔女啊。係啊。咁呢個係 super food 咯，佢唔係一啲藥啊嗰啲咁樣，但係咧佢係真係好強嘅。哇！主要點啊？呢個我要買啊！係啊，同埋有抗氧化嘅成分啦。係啦，咁非常之好啦，修復我哋身體。如果我冇事冇幹嘅，你覺得我一日都使唔使食1條？定係有病先食又唔舒服？如果你冇事冇幹，每日食1條，因為咧我哋每日都有好多自由基攻擊我哋身體。咩叫自由基啊？大家知唔知？自由基咧，如果過多嘅話咧，一路咧會等於係發炎啊。咁如果你發炎嘅話咧，其實就會影響好多啦，例如肝嘅問題啦，肝衰竭啊，腎嘅問題啦，跟住胃炎啦，係啦，癌症啦，嚴重嘅話係會變成癌症㗎嚇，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嗰啲自由基，我哋每人每一日咧，自己嗰啲細胞就係俾自由基攻擊我哋身體，所以令到我哋細胞受損，然後咧就開始咧呢度出現問題，嗰度出現問題，點解呢度痛嗰度痛啊？就係因為自由基咯，係啦，咁所以你每一日食1條咧，佢就係幫你清理嗰啲自由基，但係咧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啲炎症咧，好痛、好唔舒服、好辛苦，你就食2條，係啦，食2條嘅話咧就幫你清埋你。有甲亢食唔食得？係嗱，甲亢嘅朋友咧，一定係擔心碘個問題啦。你放心啦，嗱，雖然佢係海洋嘅微藻啦，但係因為佢提取佢淨係個必要營養素 SOD，佢冇攞佢嗰啲碘啊、其他嘅類型嘅礦物質嘅範疇啊。咁以上講亦都唔使擔心咯。OK，咁佢最主要都係 SOD 為主嘅。OK，咁狗仔點食？就咁倒落去俾佢。狗仔睇下佢幾大隻咯。我自己咧就係倒落去嗰個手嗰度啦，跟住然後俾佢舐，亦都可以倒落去嗰啲嗰個食嘢佢啲狗糧嗰度，係啦，撈埋一齊俾佢。倒落水得唔得㗎？都得，但係就要濕溫水，唔好用熱水，係啦。大家食嘅話咧，如果譬如有啲患病嘅朋友就係可能比較重病啲喺醫院啊，咁咧你哋就可以咧倒落去啲水嗰度，唔使太多水，攪勻佢，跟住插個飲筒咧俾佢啜，慢慢飲，係啦，因為驚粉狀咧，如果老人家咧係驚佢逐親啊，係啦，咁就我哋都有好多呢一啲客人，佢哋食咗之後咧真係越嚟越好啊！哇，好好啊，呢個要買，我呢一個係好到不得了。濕疹有冇用？梗有用啦，非常好添。係超多朋友濕疹係呢一個見證係好好。係啊，濕疹你可以加埋個橄欖油，正到不得了。OK，好，出關鍵字。好，嗱，因為關鍵字一盒有幾多？一盒有30條，一盒有30條。一個月嘅份量啦，即係如果你普通保健咧，每日食1條係可以食到1個月嘅。係啦，咁如果你話加強保健，每日食2條，就一盒係食到半個月一個人。一個人就半個月。嗱，有啲朋友就咧，如果佢哋想慳錢咧，佢哋會擺喺屋企開門口。有啲咩事？哇，喉嚨痛、頭暈身㷫，呢一個發燒嗰一個流鼻水。我咧每次流鼻水咧，我即刻拍2條，就已經即刻鼻水。空肚食定係要乜嘢啊？空肚飽肚都得嘅，但係建議咧就空肚食係最吸收同埋最好。係啦，你飽肚都冇問題，完全冇問題。嗱，關鍵字就係 C108。一盒就1035蚊，4盒就平均咧1015蚊，係啦，一盒。如果10盒嘅就993蚊，每一盒993蚊一盒。係啦，咁就打 C108啦，加1或者加4或者加10啦，同埋咧你買1盒咧已經即刻有禮物送啦呢一個。係啦，係喎，買1盒已經送1個嘅
風扇同埋呢個充電寶俾你嘅。如果你買4盒嘅話，咁已經係全部嘅嘢三份禮物已經送晒俾你啦，即係又有按摩槍啦，跟住咧又有呢個筋膜刀啦、電子筋膜刀啦，已經係有晒俾大家啦嚇。係啦，膝頭哥退化止痛完全係可以幫到。如果屋企有屋企人有 cancer 嘅話，更加係咪要俾佢哋食？如果屋企人有 cancer 嘅話，更加要俾佢食啦，因為咧我哋嗰啲藥咧其實就係不斷係咁攻擊我哋嗰啲細胞啊，好嘅細胞。咁如果你唔修復佢好嘅細胞嘅話咧，你只會越嚟越弱。係啦，我就係因為咧長期係咁食佢，係啦。同埋你覺得咧食咗之後咧冇咁攰嘅個人，係啊，咁打化療，如果有打化療嘅話咧，當天同埋後一天咧都停食，係啦，咁之後咧就可以大量補充翻佢嘅。就一日食2包，你係咪一日食2包？我唔止㗎，我有陣時食4至8包都有嘅。哇！係啊，我睇狀況咯。係即係如果覺得自己嗰日有啲痛，係啊，有啲唔係攰啊，唔舒服嘅咁就食多啲。係啦，即係如果突然間我喺度同你講下直播，哇！突然間凍親，跟住我會流鼻水㗎嘛。係。咁一流鼻水咧，其實我就即刻拍2條，跟住鼻水即刻收咗。跟住我就好勁啊！呢個繼續出去可以繼續做嘢咯。因為如果你覺得哇好攰啊，好辛苦啊，好似喉嚨有啲唔舒服，乾乾確確，我就拍1至2條咧，你已經係即刻舒服翻晒。係啦，咁如果你去到喉嚨痛嘅話咧，就真係起碼拍2條。我個女咧已經2年冇睇過醫生㗎啦。係啦，因為咧佢一唔舒服咧，其實去睇醫生咧，你係你陪佢啦，跟住要排隊啦，跟住之後要俾錢啦，跟住要買4盒呢個我要。跟住之後翻到去咧，仲要係點咧？翻到去仲要係嗌佢食藥啊，但係佢死都唔肯食㗎，所以去到最後其實你係去落張醫生紙。但係我而家發現咧，而家咧係可以咧，淨係俾佢食 MA 加，跟住如果要請假嘅話咧，我就直接咧寫封家長信，係啦，就話佢唔舒服咁樣，跟住唔使講話冇即係唔使睇醫生都冇問題嘅。咁佢就食呢一個咧，其實佢1到2日就好翻晒。係貴婦狗啊，13歲要食幾多？貴婦狗細隻啫噃。我屋企嗰個都係貴婦狗嚟。係13歲嘅話，你可以如果佢好細隻嘅話，你就俾半條佢食。但係如果佢都有翻咁上下嘅話咧，你就可以俾1條。或者佢唔舒服嘅話，你就俾1條佢食。係魚油咧，狗可唔可以食㗎？魚油更加比狗仔要更加要食添，因為狗仔係最容易有嗰啲白內障啦、青光眼嗰啲問題。係啊，咁亦都可以俾1粒佢食咯。咁啊，擠落啲狗糧度，剪咗啲喺狗糧度亦都可以。有甲礦膏係食得㗎，食得啊！頭先話有甲礦膏都食得啊，佢會有幫手，因為佢個海藻已經攞晒啲碘嗰啲嘢出嚟。2.8個 kg 嗰隻狗嘅重量係咪啊？係啦，可以係啦。食緊抗生素糖尿藥咧，請問點樣食 MA 加？係啊，如果你話有食緊藥物嘅話咧，亦都可以相隔1至2個鐘頭咯。其實所有保健品你就藥物亦都可以分開1至2個鐘嘅，係最安心嘅。冇錯。好啦，咁你自己打呢個關鍵字啦，C108+1+4同埋+10，咁會有更加好嘅折扣優惠嘅。記住今日咧，我哋有好多獎品嘅，有啲滿額禮品啦，1000蚊啦，跟住呢個